咩啊？點啊？有啲正。所以拍片嚟嘅。喂，你食嘢未啊？我唔會俾你食，我唔會俾你影到我。你係咪冇晒啊？好好食啊喂！但係好開心喎。撞到嗰個，我仲有好大。好好食啊！我諗住咧，去到加拿大，即係我日日喺度望住你啲白痴樣咧。通識啊，佢會。通識。唔係，佢可能覺得我哋好好咁樣，跟住覺得自己好差，佢想嗰陣，佢會去到嗰度日日都食蟹。跟住又望住喺度食下啲報復。你去加拿大邊一度？咩啊？你去加拿大邊一度啊？我去加拿大溫哥華。喂，溫哥華近沙頭嗰啲好多乜當時講緊嗰啲龍蝦喎。係啊，佢好多蠔啊嗰度。係咯，食蠔咯，你係咁。嗰度有海港嗰啲嘢食蠔，跟住係咁 post 上 Facebook 跟住攞我哋葡萄。雖然仲我嗰次喺 W 酒店食咗15隻蠔。跟住又冇我喎。咩啊？跟住就有肚痛啊！你食咗15隻。我食咗5個焦糖燉蛋啊嘛。唔記得啦。喂，你食嗰個蟹鉗食成點啊？咩食成點啊？我諗住擺上 YouTube 咯。YouTube。唔係啊，你睇下，你舉起個蟹鉗睇下。誒，仲未清晒喎。但係我掹唔到入邊嗰度。剪爛佢啊嘛，剪爛下面啊。你應該掹住呢隻佢一翼掹開佢。係咯。我唔夠意啲手暴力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冇啊，我冇啊。係喎，最暴力嗰個。喂，你掹成個蟹鉗唔見咗。清理完畢。你食你嘅飯都快啲。你有食完未啊？就係同你講嘢啦，呢仔。你不如咁講啦，你食到啲肉未啊？食晒啦。係咩？俾你食晒啦，最大嚿嘅肉。啲殼食晒啲殼。有。